凌師奶啊，我老公到底喺邊啫？我肯定喺呢附近噶啦。哎呀，我唔係怕佢被鬼迷啊，我怕佢被女人迷咋。哎呀，揾到啦！你邊啊邊啊？一定係俾女人迷啊，仲喺度摸緊衫褲添啊！俾我睇啦！你懵到上心口㗎，我會中意你個冇出息嘅細佬。你你兩個唔合格，唔准投胎啊！點解啊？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，有好啊自然有壞。呢個世界做人做鬼都要拉得勻。你哋兩個最大嘅問題咧就好事多為啦。啊，做得好事多都唔啱嘅咩？誒，唔係唔啱，而係你亂做好事，搞到善惡不平衡，咁啊變得不公平啦。所以罰你去陽間做黑心鬼。嗯，黑心鬼係啦。我俾3個願望，要好多好多好多錢。第3個願望係要好多好多好多。哇！有隻雀仔跌落水，有隻雀仔跌落水，係多一傻哈，俾錢。我係咪獎啊？3獎，中2獎，頭獎。我要第二個願望。黑心鬼，你要咩啊？快啲講啦！我要幫我老細，上天下地，是公是叔，聽我咒語，校史頓篤，任我喐。呢次精粗難保啦，我齋撥實打爛都得啦，唔使驚，我犧牲我自己嚟保護你哋，跟我啊，跟我啦，嚟啦，跟我啦，喂，嚟啊，跟我啊，連喪屍都唔介我做緊好處啦！喂，跟我啊！筍嘢啊，筍啊！連全港最鹹濕嘅都唔奸我。不過唔緊要，喺20世紀80年代，我仲可以保持處女之身，後世人會尊稱我為聖女君如。一世人兩兄弟，我琴晚炒咗個魷魚啦，佢冇地方住，有冇嘢做，你咪當佢難民咁樣，以人道立場收容佢咯。陳康泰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呢間屋係我死鬼老豆剩翻俾我做嫁妝嘅，物業估價處登記個名係我梅菜花，唔係你啊！我支持你，我哋一定會有春天，因為我愛你。哎呀，心肝定，你令人同情，埋嚟同我飲杯同聲，跟我嚟，你摸下咯，係喎。你摸下。唉，叔嫂有別，眼怕有人傳，做事做得好，哪怕有人傳。有人傳。我死鬼老公呢個驅魔定心印，係可以將我哋嘅護身正氣谷出嚟，將隻鬼定住，然後我用把金錢劍去吉死佢。大家千祈記住，唔好喐，唔好喐啊！凌師奶，點解你好似踎緊屎頭？花，你點啊？花，你想死咩？嗰啲父母傷身㗎，哎呀，你何必咁做咧？問世間情是何物，直教生死相許。黑心鬼啊！劈幾多劈唔開喎，攬把金錢劍都冇符啊！